好，各位同學早晨。咁咧喺之前嗰兩個 video 咧，一個咧叫做點動，一個咧叫做長動或者叫做連續啊。咁咧我哋咧喺個課堂咧亦都講解過兩個嘅電腦嘅一個佢嘅特性。好啦，我哋咧而家將呢兩個嘅電腦咧就將佢 match 埋組合成一個嘅電腦。咁我哋個電腦咧係點樣操作咧？咁我哋咧而家咧喺度做一個嘅講解啊。咁咧喺呢個電腦上高咧，我哋咧係用咗一個咧叫做選擇掣選擇掣。咁咧呢個咧就叫做 S1 嗱。咁呢個選擇掣嘅意思係啲乜嘢嗱？我哋而家咧喺個畫面咧望得到咧嗰個箭嘴指住個 S1，咁樣佢變咗個藍色四方形㗎。咁我哋撳下佢。好啦，當我哋撳咗之後咧，你會見到個畫面咧，個左下角咧就會出咗1、0同埋2嘅。咁呢個就係選擇掣。咁咧1咧就係行緊左手邊嘅電路。咁咧大家可以咧喺個畫面上高咧喺個箭嘴嗰度咧就我而家喺度咧喐緊咁括住咧1咧就行緊呢一部分嘅電路好啦，0嘅意思係乜嘢嗱？我哋撳下個0，個0咧就代表咧呢個撳手仔咧就去咗中間。中間嘅意思乜嘢？左右就唔到岸，亦都冇電流咧流入下低呢一 part 冇電入去下低呢一 part 嘅電路好啦，2係代表乜嘢嗱？我哋喺個左下角咧，我哋撳一撳個2，跟住咧望翻個 S1你會見得到咧喺個撳咗個2之後咧咁我個箭嘴咧就去翻個 S1嗰度啦。你會見得到咧嗰個嘅掣咧就去咗右手邊右手邊嘅意思係乜嘢？我哋咧就行緊 S4呢一個嘅電路 S4去翻個 KM1 好啦，咁咧我哋咧而家咧點樣做操作咧咁首先咧我哋咧就撥翻去個 S1先左手邊先咁我哋撥翻去左手邊咁我哋撳一撳個1，咁我哋咧而家個電腦咧就係行緊 S1 S2 S3跟住到 KM1 呢一部分嘅電路好啦，咁而家咧係未有電到㗎。點解因為咧我哋咧喺呢度呢一個位QF F1呢一個咧叫熔斷開關QF 叫做熔斷開關中文咁咧其實咧係一個刀掣，係一個掣嚟嘅。咁咧佢咧就你會埋咗之後咧，咁下低咧就會有電咁入去個電路上高咁我哋試一試撳一撳佢，你會見得到咧喺個電路上高咧有啲黑色線咧就轉咗做顏色嘅咁即係代表咧佢咧係有電去到呢啲咁嘅電線上高嗰個電路上高好啦，咁咧因為咧我哋而家行緊咧係 S1 左手邊係行緊1咧就係代表咩就係代表連續1係代表連續咁咧我哋咧就連續嘅意思係咩個摩打係會長行㗎。咁我哋點樣可以使到咧嗰個摩打長行咧？我哋咧撳個 S3 咧係一個啟動掣嚟嘅，S3係一個啟動掣，S2咧就係一個停止掣，S2咧係一個停止掣。咁我哋撳個 S3啦，一撳咗落去咧，你會放手嗱，一撳咗落去放手個摩打咧係唔會停㗎亦都唔會轉色再嚟多一次，我撳一撳個 S2 停止掣，撳個 S3 一撳咗落去咧 KM1 得電，KM1 得電咧咁個主接點咧就埋咗咁輔助接點亦都會埋嘅咁形成咗一個嘅電路好啦，咁咧我哋撳一撳佢咁呢度咧彈翻轉頭一個摩打長行啦咁呢一個咧就叫做長動。好啦，咁我哋點樣可以咧就係做到嗰個嘅點動咧？咁我哋撳一撳個 S2，咁停咗佢先跟住咧就喺個 S1 嗰度撳一撳佢咁出翻睇翻個左下角，佢會出翻102咁我哋撳個2咧就係左手邊嘅電路行緊好啦，咁我哋撳咗佢，你會見得到咧一撳佢咧嗰個摩打又長着咯咁我哋咧點樣可以做到點動嘅意思咧？喺個 S4撳一撳佢我撳咗落去之後咧我喺度咧係唔放我撳落去佢唔放咧，就咧喺個電路上高咧呢一度咧喺個電路嗰度咁咧佢就斷開咗，即係冇電俾個 KM1 呢個電磁索掣嘅，冇電落到去 KM1 嗰個嘅電磁索掣，直至我放手
個放手咧就係 S4咧，就因為係一個嘅自復掣嚟嘅，自復掣啊，一放手咧佢埋翻掣，咁樣又有電咧就落翻嚟啦。我放手，你會見得到呢個摩打咧車得轉咗顏色啦啊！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嗰個點動嘅原理啊嗱，我撳多幾次俾大家睇，更加形象化啊嗰個點動嗰個意思。點動，撳落去，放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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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咧呢一個咧就叫點動啊，點動啊嗰個嘅動作啊。咁咧我哋咧好多時咧喺嗰個嘅控制電腦咧係經常有呢一個嘅電腦嘅設計嘅。